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eorge 嘅 EGRE， 歡迎大家嚟到 Oval Village 呢套3房嘅樣板啊。咁而家我哋嘅地點咧就喺倫敦嘅南一區啦。呢個地方咧有2個主要嘅公交站，一個喺 Oval 嗰度有黑線啦，可以去金融城。另外就係Vauxhall 嗰度有巴士站啦，同埋有火車站啦，仲有地鐵站、淺蘭線、維多利亞線，坐2站就到倫敦維多利亞啦。然之後咧，火車站嘅話咧，就坐1站就到鐵路Waterloo 嗰度啊。咁然之後我哋呢度除咗公交便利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板球場。呢個板球場係歸William 王子擁有嘅嚇，就喺我哋南邊呢度。今日可能打球咁樣，你可以睇到有啲人喺嗰度坐住嘅。除咗呢個之外咧，行5分鐘向北邊就到泰晤士河嗰邊啦。泰晤士河嗰邊咧就有 MI6 啦，同埋個領事館啦。然之後再行多大概20-30分鐘就到倫敦第3大嘅購物中心Battersea Power Station 嗰度。仲有 Battersea 再隔離咧就有好大嘅公園啦，皇家公園嚟嘅，嗰個叫 Battersea Park 啦。如果感興趣嘅，歡迎大家嚟諮詢下啦。可以喺 comment 嗰度寫1-2句或者follow我哋啊。